大家好，又係我嗱林啊。西方嘅國家成日都話大中原咩嘢都係抄襲人哋嘅，一啲原創性都冇。但係今次就被我嗱林發現有人自打嘴巴。根據倫敦總部路透社嘅新聞報導，喺3月26號，花旗總統拜花登打咗個電話俾女王帝國嘅約翰遜，提議要揾翻一啲民主國家整多一個八婆小圈子啊，一齊嚟抄襲世界上最大最貴嘅工程，就係要複製一個大中原嘅一帶一路啊！拜花登肯定以為一帶一路係隻複製羊啊，咩可以隨時整多個羊欄啊？拜花登真係抄襲唔面紅㗎，公開話要同盟友整一個類似嘅工程，仲講得好動聽添，話要幫助有需要嘅國家。但係事實上邊當然係要擺明全方位圍堵大中原啦。喂，係咪大家可以理解為，如果世界上從來都冇出現過大中原嘅一帶一路，你就唔會去幫助有需要嘅國家發展呢？我嗱林睇穿咗你啦！而且成個白宮團隊咁多智囊團，你同我講最後都係要抄翻你冤家嗰條橋？而家嘅一帶一路係基於中國公元前就開始嘅絲綢之路，如果要抄襲嘅話就唔該先磅水啊！已經超過咗2000年嘅版權費啊！而且連對手都咁身痕要抄襲你，就證明咗呢個投資過萬億美金嘅一帶一路計劃係掂㗎啦，有巨大嘅影響力，得到咗冤家嘅優質認證啊！大中原嘅一帶一路係同世界超過170個國家地區同埋組織合作，主打基建項目，幫助對方起橋起路，仲有合理嘅利息貸款幫助你發展啊！亦保證唔會上門淋紅油。但係西方嘅聯盟同埋一啲東南西北約組織，有時候係會飛幾枚炮火彈去整冧晒你啲基建㗎。咦，邊個想要呢種一拆一路啊？唔通係想首先整冧人哋嘅基建，再同你講，我幫你起返啦，咁樣賺錢啊？咦，俗語都有話羊毛出在羊身上，放羊人拜花登而家就要周圍捉一啲民主複製羊啊！女王帝國嘅約翰遜都冇辦法㗎。就算佢自己唔梳頭髮，都要進入呢個羊圈㗎啦。佢喺3月28號回覆拜花登嘅抄襲的呼喚啊。約翰遜話：我哋 G7 成員美國、英國、加拿大、法國、德國、意大利、日本同埋歐盟係會同大中原抗衡㗎。等其他發展中嘅國家有多個選擇，佢哋究竟係要大中原定係我哋嘅制度啊？喂，約翰遜你都識話啦，係發展中嘅國家。一帶一路成功嘅原因就係因為中方嘅報價合理，起基建有速度，工人手腳快，交貨唔會慢，而且原材料同埋資源全部都包晒一條龍啊！但係 G7 成員國家提供俾你嘅 VIP 服務就一定係貴好多好多啊！發展中嘅國家邊有咁多錢啊？借咗你啲錢都還唔到啦！中西喺度博弈，唔該你好心啦，唔好再搞呢啲細國家仔啦！而且喺 G7 入邊，意大利就已經首先叛變咗，喺2019年加入咗中方陣營嘅一帶一路。日本都喺幾年前明修棧道、暗度陳倉，同中方以簽訂第三方市場合作備忘錄嘅方式，做一帶一路台底下邊隻忍者龜啊！而家意大利同埋日本又要出錢同你玩多個以花旗為首嘅山寨版一帶一路，真係暗啞底心臟病發啊！唔怪得傳遞東京奧運聖火喺過去1個星期連續熄滅咗2次啊！奧運蝕大錢都算啦，起碼過咗呢個夏天就冇眼屎乾淨盲。但係做一隻山寨版一帶一路嘅複製羊，係唔知道去到何年何月先會結束㗎。仲有啊，大中原出產世界上面最多嘅機械同埋原材料，無論你要起咩嘢，複製幾多個一帶一路，最後咪都係一樣要喺大中原嗰度入貨。而約翰遜都可能高估咗英國嘅建造業界嘅才華。原來英國而家先開始建造呢個帝國嘅第2條高鐵，從12年前開始，亦即係2009年就話，我哋嘅工程上馬㗎啦，馬嚟馬去又呢又路。第一階段嘅路線由倫敦到伯明翰會喺2026年底先開通，而第二階段由曼徹斯特到列斯會喺2035至到2040年嘅其中1年完成啊！
亦即係話呢個大概320公里長嘅高鐵，竟然係要用50年嘅時間整完。而最離譜嘅係，成個2期嘅路程竟然大概係相當於從香港到廣州嘅來回長度啊！我真係忍唔住笑啊 ，sorry， 呢個效率實在太離奇啦。但其實喺西方咧又合理嘅噃，因為喺花旗整一個路口咧都要3年嘅時間。嗱，唔通呢個係個陰謀？唔通某人話我要幫你發展，其實係要掩飾自己先係發展中嘅國家？嗱，雖然英國嘅第2條高鐵就仲未開通，但係受到全球矚目嘅埃及蘇伊士運河又再次重新開通啦。從3月23號到3月30號，一隻由灣灣長榮集團營運嘅超級大貨船長賜輪 Ever Given 打橫咁瞓咗喺埃及嘅蘇伊士運河上邊。貨船上邊有接近2萬個貨櫃啊，足足擱淺咗成個星期之後先被拖走啊！哇，今次真係俾全世界睇到灣灣啊，得米啦，霸咗成條河成個星期啊！左看右看上看下看，躺在河水上面任你看。哦，點解梅菜同埋蘇貞昌一啲都冇話要帶隊嚟清理淤泥嘅？其實我嗱嗱臨可以即刻寄幾個免費個鏟俾佢哋噶。其實呢條蘇伊士運河對於全球嘅重要程度係遠遠超出咗我哋呢啲平民嘅想象噶，因為來往亞洲同埋歐洲之間嘅所有船隻，最快嘅途徑就一定要經過呢條蘇伊士運河，真係正所謂嘅華山自古一條路啊！全球貿易約12% 都係要經過呢條河，長賜輪擱淺期間喺河上邊排緊隊嘅，再加埋喺地中海附近嘅船隻，阻塞咗超過450架貨船啊！運河上邊總共漂浮住嚟自全球96億美金嘅貨物。如果你嗰部林寶堅尼遲咗到貨，咁啊一定喺上邊啦。喺被堵塞嘅1個星期入邊，係以每個鐘頭4億美金損失起標計算啊，影響咗全球貨物嘅供應鏈，真係一方沉船8方有難啊！原來呢個水上攔路虎長賜輪係屬於日本金治造船嘅船公司旗下嘅正榮汽船，日本人係船主。船隻係買咗日本嘅保險公司嘅，但係就喺巴拿馬註冊，掛住巴拿馬嘅國旗。根據國際商業慣例，你架船喺邊度註冊就要掛嗰度嘅國旗，同船東本身嘅國籍係無關嘅。跟住長賜輪係由灣灣嘅長榮集團租借營運，營運嘅保險呢就買咗英國公司嘅。今次嘅路線係從中國出發，停過馬來西亞，係開往荷蘭，由德國嘅公司管理船隻技術嘅問題。而20幾位船員都係日本派遣嘅印度籍船員，喺埃及水域範圍出事，由荷蘭打撈公司負責打撈佢，又由日本小松製造所重工業公司嘅挖掘機挖沙，再有一隊花旗海軍前往出事嘅地點，俾啲意見你點樣拯救。千祈唔好誤會係花旗海軍幫你打撈啊吓！仲有中國、土耳其、希臘同埋阿聯酋都有提供不同程度嘅協助。仲有等埋2大星球太陽同埋月亮帶嚟嘅萬有引力潮漲，等架船容易啲浮起打撈啊嘛！哇！呢個陣容連星球大戰都冇啊！而且太陽同埋月亮嘅引力係免費噶。其實當日究竟發生咗咩事呢？長賜輪嘅船長話喺3月23號正穿過蘇伊士運河嘅時候，被沙塵暴圍住，船隻被強風吹襲，令到船身失控晒，偏離航道啊！就係咁打橫擱淺咗喺河嘅中間，船頭仲入埋水添。但係當局話唔係咁簡單噶，只係單單被強風或者怪風吹冧，涉及人為操作錯誤先係重點調查方向啊！船員都會面臨埃及政府嘅拘捕，但係都有人話呢啲船員可能只係為咗平息事件嘅代罪羔羊啊！其實長賜輪喺2018年先落水，但係喺2019年就已經喺德國漢堡撞過一次啦。呢架貨船係重224000噸，貨櫃船中嘅巨無霸。今次其他比佢重量輕啊，比佢年紀大嘅船隻都冇被吹冧噃。雖然而家航道重開，但係被堵塞1個星期嘅全球貨物鏈嘅損失啦，仲要出動全球升級陣容嘅救援啦，究竟邊個要負責呢個天價嘅賠償啊？好啦，首先租客長榮集團第一時間就跳咗出嚟，話唔關佢哋事㗎，長賜輪只係長榮嘅租船，任何操作上邊嘅失誤或者係不可抗力等等原因導致船舶造成損害，都係船東嘅責任。本次意外亦是如此。
卸膊卸得咁快，唔通有古怪？嗱，船東係日本金智造船旗下嘅正榮汽船，但係根據雙方簽訂嘅合約嚟睇，呢個事件又確實同長榮集團冇關噃。喺發生事故嘅時候，亦的確係要由船東負責嘅，所以正榮汽船都即刻喺日本召開咗記者招待會，當眾鞠躬，宣布相關嘅責任同埋賠償金都係會由日方負責，拼盡全力盡快解決事件呢。咁合約係咁簽，我哋都要尊重㗎。但係長榮海運董事長張顯義就即刻怨婦上身啊，話意外發生咗之後，長榮就一直被大肆報導，對長榮嚟講恐怕係一種商業信譽嘅損失，話唔定仲可以因為咁向日方索賠高達數百萬美金啊！哇！你個親爹嘅日本網民就即刻被激親啊！一架船嘅天價賠償仲要得個父子情咩？日本網民覺得喺灣灣鳳梨最困難嘅時候，我哋都要冒住有介殼蟲同埋胃酸倒流嘅危險撐你，而家就要日本獨自承受呢個過億嘅賠償痛苦，仲要調翻轉頭嚟話我毀你稱譽，哼！到時候萬一被大中原武功統一嘅時候，灣灣諗住叫阿親爹開一架精美嘅軍艦，再配備一班自衛隊嚟救你，哎呀你殺我啦你！到時候你哋唔該自己撤退翻去嗰個室內游泳池啊！嗱，而且灣灣之前仲話要自製潛艇，要執日本退役潛艇嘅零件。如果我係日本嘅話，我寧願將所有嘅零件運到去埃及抌落蘇伊士運河，一件都唔俾你啊！另外，你仲話要買日本嘅春潮級潛艇，你發夢啦你！當然，又有灣灣嘅民眾提醒啊，當日我哋係捐咗2.5億美金俾日本2011年311大地震㗎，等於16.36億人民幣啊！你哋仲唔感恩？嗱，其實我哋都係要回歸返去理性，最終嘅賠償應該都係由保險公司負責嘅。不過，如果我哋可以睇到錢可以傷害到佢哋嘅感情，又何嘗唔係對佢哋嘅親情一種嘅考驗啊？嗱，除咗日本船東公司同埋保險公司好煩之外，敘利亞人民都好煩啊，因為戰火嘅問題搞到佢哋咩資源都缺乏，而佢哋石油供應嘅命脈都被堵塞喺船上邊，只係單單1個星期嘅斷貨，敘利亞就要開始實行燃油分配制度。敘利亞石油部表示，首先係要保持配給俾醫院等等生活基本服務唔會中斷先，再等待問題嘅解決啊！唉，當敘利亞人連基本生活都成問題嘅時候，地球另外一邊食得飽着得暖嘅人就當然係飽暖思淫慾啦，等待另外一種貨物嘅到來。原來被困喺其中一隻船上邊有20個貨櫃係要運送到荷蘭 EDC 零售公司嘅情趣用品，因為好多產品都喺聖誕同埋情人節賣晒啊！但係而家新貨唔可以及時到達喎，令到 EDC 損失咗過百萬嘅美金啊！唉，咁我嗱嗱臨就教大家一種方法啦，係叫長榮集團空運嗰啲被日本退貨嘅灣灣香蕉到荷蘭，俾客人自製 DIY 香蕉船雪糕，食一啖降下火啦！嗱，今次嘅事件連動物都遭殃埋啊，因為被堵塞嘅450隻船入邊有15隻船係載有牲畜嘅貨輪。根據國際動物保護組織嘅估計，大約有20萬隻動物可能滯留咗喺船上邊，真係唔知道點樣餵佢哋食物同埋餵佢哋水啊！而且就算你諗住揾附近嘅國家卸低佢哋，令佢哋可以受到救助，但係因為冇事先嘅衛生同埋貿易協議，係冇國家俾你卸低啲動物㗎。不過就算佢哋好健康咁去到目的地，佢哋最後嘅命運都應該係送到去餐台上邊啊！好啦，從今次蘇伊士運河塞船事件當中，大家有冇發覺啊？如果某個地區嘅經濟只係靠一條路運輸，簡直就係下下策啊！其實中國人喺2000年前就已經知道，打通世上嘅每一條道路，暢通無阻咁做生意，先係地表最強啊！古代絲綢之路其實就已經分南道、中道、北道3條路線，跟住仲有後期嘅草原絲綢之路、海上絲綢之路同埋南方絲綢之路。你覺得邊條路線會令到你發達嘅，你咪揀邊條咯。跟住到咗而家嘅一帶一路，大中原更加將路線擴展到同170個國家地區同埋組織合作。只要你肯加入嘅話，大家咪一齊有財路咯，令到自己嘅貿易網絡同埋海陸空嘅運輸達到世界上嘅每一個角落。就算以後你塞咩泰晤士河啊、亞馬遜河啊、尼羅河啊，隨時都有其他河可以補上啊！
唉，呢種中國人已經有咗2000年嘅遠見，西方竟然喺公元2021年先正式宣布搞一個飛象過河嘅抄襲版啊！一帶又一路，想複製的心願，打了個電話簡訊的朋友圈，乾爹選中你，越寒暄要答應，誰管自己的倒貼如此沒出息。一帶又一路，明目張膽抄襲，說得很動人，違法專中的你，價格不便宜，誰管你付不起，乾爹只要遊戲中有你就可以。好啦，今日嘅視頻又講到呢度咯噃，下次再講啊，拜拜。